大家好，又係我你哋嘅知師傅啦，歡迎大家收睇今集嘅三羅神功廣東話教學視頻。咁呢，有啲人呢就問我話如果我唔係一個弟子，我唔係你哋門派入邊嘅人，點樣可以做到一個自己治療淨化嘅功效呢？有冇啲嘢可以自己做嘅呢？即係上一集我哋講到用元神嘅法力去幫助自己去護身，咁可唔可以又用自身嘅呢個本命嘅法力去幫自己淨化呢？好啦，今集呢就係教大家做一個好簡單嘅修練。呢個修練呢就係打坐啦。打坐點樣可以淨化呢？首先我哋就要明白呢個道理。你唔明白心法嘅話呢，做乜嘢都係白做嘅，因為你都唔知自己做乜，係咪？咁啊，第一樣嘢呢就係話你要明白陰陽兩個階段啦。我哋可以咁樣睇同一個地方呢一度 ，OK， 我哋而家眼所能見呢一個地方呢，我哋叫佢做真實空間亦都俾個 number 佢啦叫做800真實空間。咁同一個地方呢，我哋換一換第二個 layer 啦咁呢度呢就係我哋嘅靈魂嘅地方。我哋個魂呢喺呢個叫做600真靈空間，真靈空間同呢度係重疊嘅 ，OK。不過你眼睇唔到，咁如果你眯埋眼開始諗嘢，嗰個空間呢就係600啦。再入啲呢，入啲即係好似自然界內修咁樣，再入啲呢，就有一個叫做先天100真元空間。真元空間呢，就係我哋嘅先天嘅法身所在之地，亦都係元神所在之地。咁嗰度呢，就係又係咁樣喺呢一度，不過我哋就睇唔到呢啲嘢噶啦。OK， 冇晒呢啲附近嘅嘢噶啦，眼係睇唔到嘅。咁嗰個所謂法身呢，就係你嘅能量身啦，可以咁講。呢個能量身嘅中間呢，呢一嚿嘢喺呢一個範圍呢，就係你嘅法心。法心呢，就係人嘅心，即係唔係嗰嚿心臟，而係個心。呢個心呢，就喺人嘅中心位。OK， 佢嘅負責呢，就係保存一啲先天嘅資源喺入邊，我哋叫做先天之精亦都人呢，所謂我哋嘅心血就喺呢一度啦。心血呢，就唔係嗰啲液體血，喺你個心裏邊保存咗元神嘅精元落嚟，就化成呢個叫做血，亦都係我哋嘅生命之源。生命呢，就唔係話你幾時死嗰啲生命，而係話你做每一樣嘢，佢就要靠呢個心血去維持嘅。你個心唔夠血呢，你就會放棄，好攰，唔想做。所以心血少你就會好容易呢，就話我唔玩啦，玩兩玩就唔玩。點解咁嘅？冇心血咯，心冇力，呢個就係個心啦。OK，咁我哋而家明白到就係有1、6同埋8三個空間重疊。你唔好問我點解2、3、4嗰啲唔喺度住。OK，我哋今集淨係講3個空間重疊，我哋叫做三元空間。呢個小三元就係本地嘅168。我哋亦都有一個叫做大三元呢，就係話呢一度再向上去到個太空嗰個位，去到太陽嗰個位咁咧，亦都有一個168嘅關係。我哋今日唔講住。OK，嗰度咧就去到你個元神同埋你嘅鬼壇等等，我哋唔講咁遠住，本地先。OK，好啦，咁我哋有先天100，跟住就去到後天陰間就係600，後天陽間就係800。OK，先天咧係陰陽一同嘅，佢哋係一齊嘅，唔喐嘅。OK，咁好啦，我哋而家咧擘大眼，醒咗。OK，你醒咗周圍行係咪？擘大眼啦，你隻眼擘大眼係咪周圍望係嘛？呢一個陽間嘅世界咧，
我哋喺呢一度咧，我哋自然地做嘅嘢就係擘大眼周圍望，周圍望咧，出邊嘅嘢咧就有光噶嘛，咁我哋自然就變咗一個收光體啦。咁所以喺呢個情況咧，我哋嘅人咧其實係處於一個屬陰嘅狀態嘅。OK，我哋係用緊我哋後天嘅陰嘅力量嘅，所以你一路望一路望一路望咧，其實咧就咁樣樣咧，就係吸收緊出邊嘅嘢入嚟。所以你嘅陰嗰一面，後天陰嗰面咧，其實係運作中，而你處於呢個陰嘅狀態，你就會點咧？諗嘢，好多嘢諗噶，周圍望 OK，望到乜，跟住就會開始個陰魂就會開始諗嘢啊，會思考啦 OK。咁所以我哋個人咧係處於一個陰嘅狀態。咁點樣樣令到我哋變成陽嘅狀態咧？調翻轉，陰咧就係吸收，陽就係發放。咁你當你好似坐喺度唔喐，眯埋隻眼，哎呀，周圍漆黑一片，乜都睇唔到喎，係嘛？漆黑一片嘅意思係咩啊？咁啊，即係話你啊，而家就已經收埋咗喺入邊啦。你嘅周圍嘅外邊咧，其實係黑啦，已經 OK。咁你咪就係白咯，你咪就係陽咯。所以當我哋眯埋眼漆黑一片嘅時候，其實入邊咧嘅力量咧就揮發緊出嚟嘅，就發緊出嚟呢一邊啊，陽間呢一邊就出嚟。咁你嘅氣咧外發之後咧，因為我哋嘅氣已經喺後天嘅陽間啊嘛。所以佢永遠就係1去6，就6去8， 8咧又去翻1嘅喎，我調轉，佢就唔會倒後褪嘅，即係唔會話咁樣由8又縮翻去6，唔會嘅。OK，佢一定係咁樣轉到最裏邊。所以我哋處於陽，起身之後，即係你唔可以瞓覺啊！起身之後眯埋眼靜坐嘅時候咧，一片漆黑，你嘅氣啊就開始由呢個陽間向外發。去翻先天，歸翻入去個心神入邊嘅。OK，所以我哋一路坐嘅時候咧，就好似幫個心叉電咁樣啦。OK，幫個心叉電，因為你嗰啲氣由陽間所謂練氣化神就入翻嚟呢個心神入邊，咁所以你個心咧透過呢一輪嘅靜坐咧，就忽然間個心力又嚟啦，又有啦。你有冇試過做一啲好吃力嘅工作，消耗咗好多你嘅心神，令你心神疲勞？譬如話，我以前咧有一段時間就去遊遊啊，幫公司我哋有個即係本地有個地方啊，係咁遊遊，哇，日日都遊，全日都做同一個動作，好變態嘅，好攰嘅。OK，我都唔知裝修工人點搞。總之咧就做到咧你身心疲倦，就直頭眯埋眼都喺度遊遊啊！黐咗線，你直頭游到好似精神病咁。咁我哋咧頂唔順啊嘛，係嘛？咁我哋夜晚咧就會有啲時候都係唔得啦，游唔到。咁你又會點咧？唔得，我坐一陣。我唔係瞓覺，我坐一陣。OK，閉目養神咁樣咧。OK，跟住隔一陣間咧，我又好似 OK 咯，又可以繼續咯。點解咁嘅？閉目養神講啊，識講啊，點解咧？邊個係神啊？心神咯，係嘛？你閉目嘅時候，將你自己入邊嗰啲氣啊化咗出嚟，去翻先天入翻個心度，你啊叉電啊，係嘛？咁可唔可以唔瞓覺咧？唔得，因為你係咁叉，問題係呢嚿電你循環下，佢都會唔掂嘅。你始終都會需要乜嘢咧？呢嚿嘢咧需要上邊嘅叉電。所以去瞓覺咧，就係有大周天，有呢個大三元，有元神俾翻啲資源俾你。問題係你自己呢一度都可以叉噶嘛，即係你而家本地都要叉嘅。咁我哋再加多層 ，OK， 再加多層就係點樣咧？你點樣除咗話即係要將啲氣歸翻入去個先天之外咧，入邊有好多唔好嘢嘅，譬如話你可能會有啲唔好嘅經歷啊，有啲唔好嘅人啊，或者總之有啲唔好嘅氣會黐落你度嘅。OK，咁如果你嘅心咧係想我要淨化自己，我要將所有唔屬於我嘅嘢 ，OK， 唔屬於我嘅人哋嘅嘢全部撇走佢，我淨係要翻自己嗰啲啫。咁點樣搞咧？
你靜坐之後咧，OK，周圍黑色啊嘛，咁自然嚟講咧，你就會一路咁樣黑色啦，係嘛？唔好瞓着啊，OK。跟住慢慢咧，你發覺你嘅外邊咧越嚟越光嘅喎，係啊，越嚟越光嘅喎。光嘅意思係咩咧？光咧就係話你啲氣發咗出嚟外邊，外邊滿啊，冇位啦，所以你又要起身啊，你又要擘大眼啊，夠啦，冇啦，OK，搞掂。咁跟住你一擘大眼，嗰啲嘢就會去咗先天㗎啦，就去翻你個心神度啦。咁有陣時咧，我哋就會做一樣嘢叫做練精化氣。點樣樣咧？練精化氣，精咧就係我哋嘅精元，即係話嗰啲先天嘅氣落嚟，俾我哋一啲嘅力量去做兩樣嘢，一就係集中，二就係傳想啦。就喺入邊咧有一種思想變成嘅一種可見嘅影像啊，有啲似幻想。OK，咁譬如話你喺度打坐，你為嘅咧就係我要淨化自己咁樣，咁你慢慢咧就會開始喺度有啲雜念嚟啦，諗起以前嘅嘢啊，諗起一啲唔好嘅嘢啊，或者有啲唔知乜嘢嘅影像出現咯。當你做到呢啲即係見到呢啲嘢嘅時候咧，其實嗰啲就係唔屬於你嘅氣啦。OK，咁你咧就要用你入邊嘅力量咧去將佢消滅。你諗住將嗰樣嘢咧，慢慢將佢着火啊，變成一種光啊，令到佢咧化為一種乜都冇白光。OK，化晒所有嘢做白光，全部見到嘢咧就將佢化為一團白光喺入邊。你慢慢做咧喺入邊 OK，你一路點解打坐打咁耐啫？有時就係你搞唔掂嗰啲嘢咧，你就係咁練化佢啊嘛，所謂 OK。咁你練化嘅時候咧，你就喺度練，喺度一路咁樣喺度諗住嗰個嘢，出現咗個怪物喎，出現咗個僵屍喎，出現咗啲恐怖嘅影像喎，唔緊要啊，你將嗰樣嘢焫着佢，變成一團火，令到佢慢慢燒到乜都冇晒，或者變成一種白光喺入邊搞 OK， 喺入邊搞晒啦，搞到乜都冇嘢出現啊，淨係得白色啦。OK，你就叫做完成啦。你呢個練精化氣嘅階段咧，就係凝聚嗰種影像出嚟啊嘛。OK，咁跟住你令到佢乜都冇晒啦，化晒淨化咗啦。咁嗰啲氣喺出邊就會翻入去你嘅先天，就練氣化神啦，係咪？OK，咁你又可以出嚟啦，你可以所謂收工㗎，就係咁啦。OK。好簡單㗎，普通人都可以練嘅，只要你揾一個地方坐喺度。但係咁，我要講多樣嘢就係話，你一打開隻眼咧，你又吸啲嘢入去所以你咧最好就唔好話一打開眼望嘅咧就係啲衰嘢或者一望一啲唔係咁好嘅嘢，同自己冇關嘅。揾一個冇人嘅地方，屬於你嘅地方去做呢個打坐，因為咧你一開眼嘅時候就會吸翻啲咩入嚟咁你唔想一開眼就吸啲唔好嘅嘢啊嘛，係咪？咁所以咧就喺屋企做自己間房入邊做係最安全嘅。係一開眼就望到自己間房，搞掂。OK，個最簡單、直接、安全、可靠。打坐咧，即係嗰個地方係一定要冇一啲唔好嘅嘢喺度噶嘛。如果唔係你打完咗啱啱好似 OK 乾淨咗啦，跟住 boom 一陣間開眼就跌咗落個屎坑咁，點搞咧？係嘛？即係呢頭淨化嗰頭污糟係咪？所以記得我哋打坐嘅環境係好緊要。呢一個打坐方法，大家冇話入門嘅都可以做嘅。OK，都係一種淨化你自己個氣去聚氣凝神嘅方法，令到咧自己咧呢個心神係有力，同埋咧個魂咧係清淨，係特別乾淨咗，冇晒外界嘅影響，得翻你自己嘅氣喺入邊，咁樣咧，你咧就叫做淨化咗你嘅心神啦。OK，咁今日講住咁多，下堂再講。